如何使用眼藥水？想眼藥水發揮作用，一定要用啱嘅方法去滴。藥劑師可以俾你意見同指導，包括輔助工具同滴眼藥水嘅方法。如果需要更多建議同指導，請諮詢藥劑師。滴眼藥水，你可以校定時間提醒自己，又或者揀進行日常活動嘅時候滴，例如刷牙嗰陣。如果每日要滴幾次，記得平均分開時間去滴。你可以揾藥劑師幫手整張滴眼藥水嘅時間表，作為一個視覺提示。如果唔記得滴，唔好由得佢，記得一諗起就即刻滴。一定要用醫生開嘅眼藥水，千祈唔好共用眼藥水，因為咁樣可能會傳染。如果覺得個標籤啲字太細睇唔清，可以叫藥劑師整大字標籤。用之前一定要檢查清楚有效期。如果係單支裝眼藥水，用完一次，即使仲有剩，都要抌咗佢。留意存放嘅方法，同埋要收好，唔好俾小朋友攞到。請按照以下11個步驟嚟滴眼藥水，確保用啱劑量，避免發生感染。步驟1，睇清楚使用說明，記得按時滴眼藥水。用番梘同清水洗手最少20秒，再用乾淨嘅毛巾抹手，或者用消毒液都可以。步驟2，如果標籤有指示，就搖勻個樽，打開樽蓋，放喺乾淨嘅台面度。步驟3，除低眼鏡或者隱形眼鏡，坐低或者瞓低，抬起頭望上面。步驟4，用食指拉下眼皮，或者用拇指加食指拉開眼皮，將隻手放喺面度。步驟5，用另一隻手嘅拇指同中指拎住眼藥水，樽口向下，一隻手可以放喺另一隻手上面，咁樣會避免樽口掂到眼或者眼睫毛。又或者將拎住藥水嘅手放喺額頭、太陽穴或者鼻嗰度。步驟6，輕輕滴一滴眼藥水落去，盡量唔好眨眼。隻眼一次只能容納一滴。如果唔肯定滴咗未，可以即刻補多一滴。如果覺得好難拎得實、對準或者滴嘅話，又冇人幫手，可以考慮買輔助工具。步驟7，輕輕合埋眼，用乾淨嘅紙巾抹走多餘嘅藥水。步驟8，用食指撳住眼角近鼻樑嘅位置，輕輕按下最少1分鐘，咁樣可以令眼藥水留喺眼度耐啲，同埋減少流去鼻同喉嚨嗰度。記得唔好捽眼。步驟9，如果需要喺同一隻眼度滴另一隻眼藥水，就請等5分鐘先再滴，等第一滴眼藥水吸收先。另外一隻眼需要滴嘅話，就跟住同樣嘅步驟去做。步驟10，滴完眼藥水之後，可能會有幾分鐘視線變得模糊，等到視力正常返先再做其他嘢。步驟11，冚好個樽蓋，按說明存放。如果係單支裝嘅話，就抌咗去，再洗手或者用消毒液。有剩嘅眼藥水攞去藥房交俾佢哋安全處理，唔好倒落排水渠，以免污染環境。如果仲有問題，就記得問藥劑師。
本短片嘅製作由世界眼科醫院協會資助。另外，